跟住又係拍片時間啦。嗱，呢度砌到係咁樣，啱啱。跟住到呢啲就開先。嗱，跟住之後就到呢個啦。你見唔見到係咁樣㗎？哎呀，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見唔見到？應該有兩隻腳，咁樣啦。之後呢個再加落去，見唔見到啊？咁樣砌埋佢 ，OK。咁呢度就係隻腳砌啦。咁過嚟調轉咗係左右分。呀，好呀。嗱，先都砌咗呢一個啦，應該呢個未咁細。等一陣，嗱，先已經砌咗呢一個啦。跟住呢個係街市鋪，喺呢邊嘅。佢呢邊做鋪頭㗎。佢呢邊做鋪頭，見唔見到 ？OK， 咁呢兩個直接合正啦。得啦，整一個人啦，終於整到人啦。OK， 之後就睇下個地圖呢度，係咪第一個嘅？即係第二個係咪要攞橙？係第二呢個係咪做咗第一個啊？之後第二個係咪呢個啊？要攞橙色喎，同埋呢個，即係咁樣啦。呢個同埋呢個橙色瓶，要兩個喎，見唔見到2啊？所以就要兩個呢個啦。開始砌，嗱，跟住之後呢一個就要咁樣㗎啦。記唔記得俾你睇一次 ？OK 嗎 ？OK。跟住直不甩呢度就係砌一個嘅，哎呀！跟住呢度直不甩呢度係砌嘅，呢度係咁樣嘅。跟住之後就到見唔見到第三啊？呢度就係第三個啦，就要攞呢個一個嚟砌。OK， 未得來，哎。哇！實啊，好實，真係好實啊！我實到我都唔得呢，叫人都睇到。你唔想買嘢飲啊？有冇人？問你買嘢飲啊？冇人買嘢飲，冇人買嘢飲啊！救命啊！我哋整個人嚟買嘢飲㗎，我哋係要整架車啊！見唔見到要整架車啊？所以我哋要整多啲嘢。快啲整 ，OK， 咁就得啦。跟之後反去後邊，頭先見唔見係第三嘅？之後
就要第四啦。第四見唔見到？一齊呢個。OK，呢個有幾多個啊？兩個，就咁齊嘅，見唔見到？好多嘢啊！咦，嗱，之後就到呢一個啦。OK 啦，咁樣得啦。飄飄就到我估係呢個車轆啦。見唔見到四？就係呢個車轆，唔係喎，燈嚟嘅。望下幾多個？一個一個 ，OK。呢個一個同埋呢一個一個，就係要咁齊嘅 ，OK。Ouch! My class 跟住之後就咁樣啦。咁樣啦。OK 啦，跟住同埋6到6啦，又要攞呢個一個 OK。呢個要一個，同埋呢度一個，同埋呢度一個，就係咁齊。呢個你睇翻先，係咪呢度啊？係呀，咁你要砌咯喎。後邊，OK，就係咁樣啦。砰！跟住成咗呢個6到7咯喎，7要4個車轆，1、2，我又跌咗第人，1、2、3、4，有4個車轆，咁就要砌啦。哎呀，跌咗，好彩執返。哎呀，好食啊！boom。
知啦。跟住係咪冇啦？冇啦，砌完啦，就將呢個咁樣砌落去啦。嗶嗶。我哋拆咗落去啦，咁我哋咁點？我可唔可以買個嘢飲啊 ？OK， 可唔可以買個嘢飲？OK， 等我佢買嘢飲先，將呢個掹出嚟之後原來呢個砌錯咗 ，ouch， 係砌錯咗嘅。你調轉咗啊？其實佢都仲有好耐先到期，26年6月。喺呢度。仲有。佢又唔係話特別平嘅，6蚊嗰間大陸百貨公司啊 ，Hot Mess 都係6蚊嘅，但我唔明點解佢哋呢啲要開機賣平咯，無糖你嘅喎，你使乜雪啊？係啊，所以喺呢度咁樣砌咗佢，之後就攞呢個咁樣倒落去，橙汁得。呢下吹乜嘢先？黃將拉文斯出咗嚟，好明顯就有誤會嘅，得啦，係。唔小心跌咗，唔緊要，再擺翻落去個橙汁冇事嘅，仲喺裏邊個橙汁，跟住呢個就擺出邊啦。OK， 呢個橙汁就得啦，跟住之後就可以俾佢飲啦。要插落去嘅，咁佢就喺度飲嘢飲啦。嗱，咕咕咕，飲嘢，咕咕咕咕咕，咁好啦，今日就係嚟到呢度，拜拜。